時間1點半，即興去澳門啊！今日唔使預約攞車而家。我哋喺呢度食個 lunch 先，紅興坑尾村公園。我食叉燒瀨、茶酒。爸爸呢個係咩啊？和喜蘭。食嘢。好快啊！今日嚟到口岸啦，我而家去過關。我哋喺南屏入完油，而家去橫琴泊車，噔噔就係呢度啦。進入橫琴區域，上橋啦！我哋上個禮拜喺對面望過嚟嘅，而家我哋喺呢度望翻過去，去緊橫琴方向泊車。就到啦！哇，銀河啊，我見到威尼斯人喺對面啊！哇，好方便喎！我哋泊咗車，而家就去過關啦。哇，都幾多位啊！呢個停車場港車。頭先行落嚟嗰陣已經見到新濠影匯嗰啲好近。我哋而家試下喺呢度過，跟住搭單軌過去氹仔嗰邊。旅檢大樓商場。城軌往澳門，澳門歡迎你！哇，絲滑入境，我哋而家坐輕軌去新濠影匯啊！開唔開心啊？快唔快啊？拜拜！蓮花。即係新濠影匯站，我哋而家去搭車啦！哇，好方便啊！係，係知道。往蓮花嘅列車現正到站。哇！我哋到咗澳門啦，已經。新濠影匯啊！出閘，新濠影匯到了。你頭先喺邊度嚟啊？快唔快？好似10分鐘到咗係咪啊？呼呼，好方便，仲要冇乜人，正。
啊？戰績如何啊？阿周生？哦，好啦。唉，邊個話嚟澳門㗎？邊個話嚟澳門㗎？去珠海入油咪好咯。恭喜恭喜！哇，好大雨！不是講笑，好大雨啊！到啦，我哋行捷徑啊！好大雨啊！返香港啦！我哋今日喺橫琴口岸返去攞車。笑死啊！揾唔返架車啊！太大啦呢度，獨家村揾唔到架車啊！太大啦〜